哇！呢隻一隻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呢隻係一隻騰雞嘅小朋友，今日第一次嚟 Cello Factory，say hi 先。咁點解帶埋？要走啦。哦，好啦。嗱，你第一句即係縮住。係啦，咁因為講開 Keller 話你知大提琴技術要帶隻貓過嚟咧，咁就話開又話咧，琴晚咧又教完學生，咁學生咧拉 A 線咧，即係 outside string， 我哋上次講緊咧，咁我哋繼續講 outside string 嘅情況咧，就發現咗一樣嘢，咁我講解嘅時候咧就提起貓呢一樣嘢，咁點樣咧？就係outside string 就好似我哋上次講C 線嘅時候啦，呢個角度問題啦，咁 C 線係呢個角度，咁調翻轉 A 線咧，其實應該係拉呢個角度。咁如果拉呢個角度要拉晒成支弓咧，應該係行呢個角呢條線嘅。3、4，咁拉到盡嘅時候咧，其實隻手就離開自己好遠啦。咁如果啲學生咧拉下，發現自己支弓咧歪咗喎，佢哋通常會歪就歪咗去呢邊嘅。咁點解會歪咗去呢邊啊？我試俾你睇下。拉下咧就會走咗呢邊啦。你見到我個琴聲咧就已經開始出現咗變化，係咪？不過我個琴聲咧，因為轉咗角度咧，嗱，本來呢個聲好明顯就唔係好滿意，係咪啊？大家已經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咁我後來咧就觀察學生多咧，我發現好多學生都會拉下咧，去到上半弓嚟到呢度咧，唔知點算咧，因為歪咗。咁啊呢一樣嘢練嚟練去咧，喺屋企練都會覺得個琴聲唔滿意啦。咁我就同佢哋講，其實呢個係呢個其實同個技術問題咧入邊有個原因嘅，就係因為人咧放鬆嘅時候，好似啲貓咁樣會攤開噶嘛，係啲攤開。你有冇見過啲貓喺地下碌地，個肚腩向上？咁佢就覺得好安全嘅時候會做呢啲事。咁就好似我哋拉弓嘅時候，將個身體打開咁樣樣。咁如果你有啲唔係好自在，覺得自己可能唔係話拉得好好啊，自己咁樣評估嘅，咁你就會縮啦。就好似我頭先隻貓即刻碌埋一邊咁就走咗。咁佢喺呢度咧，今日佢嚟到個新環境咧，佢就會撈低個身周圍視察啊，好小心翼翼。咁就好似我哋啲初學學生咁咯，拉下，咁就收埋支弓嚟自己度，咁樣咪安全啲啊。咁所以咧，你有陣時咧拉緊琴，因為係我哋身體嘅反應，我哋自己嘅感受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定要熄咗個總掣咧，即係嗰個 alarm， 我自己話俾自己聽，其實而家唔危險嘅。咁你拉緊一個長弓嘅時候咧，點樣去拉個長弓去到上半弓弓尖嗰邊咧，個角度仲係啱嘅話咧，就係要呢度拉咧，放鬆，繼續行同一個角度，咁你有機會咧就唔會走咗位咯，同埋個聲音咧就會繼續咧可以 focus 咁樣拉咯。咁你哋翻去要試下喎，俾啲信心自己，好安全嘅，其實拉大提琴係。